就話然之後係可以借機會打入到少李琪屋企嘅，冇錯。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咁。係啊，叫你。唔係，即係我覺得咧，因為佢對佢而家好仰慕嘛，即係有睇嘅觀眾都知道佢係對佢有好感嘅。你次次冤家路窄。你個 partner 就係阿東啊！哇，呢個動作咁啊，另外一隻手咧就要掹住你隻腳，跟住咧你哋就要握頭，係啦。阿東都要拎起一隻腳，用另一隻手去接住隻腳。你哋兩位要額頭掂額頭喎，個動作係額頭掂額頭喎，你睇可唔可以做到啦？哦，睇掂唔掂到額頭啊？喺我呢個角度睇咧，阿東係已經失緊平衡啦，加油啊！撐住，頂住阿東 hold 住，俾到佢哋影多張相你就 OK 㗎啦，頂住。我呢個表情控制，表情控制。呢個我一個加油啊！阿東加油啊 ！hold 住，我哋塊面望住全部朋友，耶！OK，hold 住 hold 住，OK， 一叫到阿東望住全部朋友，佢就即刻做到呢個動作出嚟喎。原來係有啲壓力俾你係嘛？我自己做都冇咁辛苦，要扶住佢。雙人瑜伽就係要辛苦㗎嘛。